侏羅紀公園又有飛天先生，今日玩晒佢。好，我哋而家去侏羅紀。喺好耐之前有一嚿化石，入邊有一隻蚊，隻蚊攞咗恐龍嘅血，然後攞咗個血嘅 DNA 攞嚟大量複製恐龍。我哋今日就係去侏羅紀公園。排隊入場就會影你相，現場有得買，效果唔錯㗎。每個區都有人帶路，有限制人流，一啲都唔逼。有定心理準備啊嚇，全程都好暗嘅，有啲難影到靚嘅相。OK， 行得搭船去睇恐龍啦。咁阿船咧就我自己搖啦，我個感覺都係嘛？上岸第一隻見到嘅嘉賓就係噔噔噔噔溫順嘅腕龍，呢隻食齋嘅，可以攞望遠鏡揾佢，亦都可以行上樓梯同佢 selfie。冇鏈咁高，我哋都影到佢，哇，好犀利！有啲 good， 好高啊！我哋而家上到，哇！跟住我哋就遇到甲龍啦，哇！佢嘅動作都幾流暢，好逼真喎。入猛龍區之前仲可以摸下翼龍 BB。嗰個翼龍 BB 嘅相，我覺得佢攞咗個玩具反斗城嗰個玩具攞嚟同我玩咯。佢又唔暖嘅，嗰質感係膠嚟噶嘛，大佬啊！入到呢度氣氛即刻變得好緊張啊！一隻、兩隻、三隻，咦，少咁隻嘅明星速龍阿姑要等齊人先到。哇！呢度演員真係好有戲，呢度啲氣氛咧都做到好足，仲會等大家同佢互動下，有做電影主角 feel 啊嚇！大家隔住玻璃望嘅係帝王暴龍。咦，咩事咩事？哇，佢放走啊！哇，又多咗隻嘅，我都唔知咩事啊！個 staff 叫我哋好小心，就緊張。跟住就去到翼龍區啦，叢林度仲見到呢架經典嘅吉普車，走到 lab 應該安全啦啩？呢度可以睇到恐龍蛋同埋幼龍 BB 啊！嗱，呢度最光猛噶啦，記得影相。不過呢樹都唔太 safe 啊，又要小心。哇！呢個 boss 啊，暴龍出場，埋尾係靚嘅。我突然間醒起咧，喺環球影城滑浪飛船嗰度，最後都係望住佢，跟住90度垂直咯，衝落水嗰下，我覺得我心臟停頓咗幾秒。曼谷呢個輕騎好多。世界大同啊，出口都係紀念品商店。佢呢筆咧有嗰啲蜜蠟啊，即係嗰隻蚊啊，吸咗啲恐龍血嗰個 DNA 嗰粒蜜蠟就喺呢一度。啊，我而家手頭上有好多粒，如果你哋想要嘅話咧，用高價我拍賣啊咁樣，睇下我可唔可以賣俾你哋。因為暴龍哥得罪我，佢最後嘅下場就係咁嘅。出翻室外幾靚喎，可以喺度影下相。你睇呢啲幕咧，應該本身侏羅紀公園係有呢啲幕嘅，喺環球影城都係有呢啲嘅。佢出嚟呢個位好似仲好影啲。係啊，太黑啦入面。幾過癮啊！你當睇動物園咯。係啊，你一投入咧你就驚。佢氣氛係幾好嘅。好慘。我哋仲去咗餐廳，唔使去公園都可以去餐廳嘅。呢條你近咁樣畫出嚟，出個窿咁，哇，好靚嘅。哇！有啲蛋俾啲細路擒，真㗎，好靚啊！佢隻色。金剛鸚鵡。呢隻應該係速龍啊嘛？冇錯，鬼鬼祟祟走嚟走去嗰隻就係佢。咁唔係好大隻啫。大隻咬死你仲得。哎呀呀！
好環境啊呢度。係啊，係你好環境啊，唔係呢度好環境啊。好，我哋今日食侏羅紀恐龍嘅肉啊，有呢個係草食性牛龍啊，同埋嗰個暴龍嘅肉啊。係咁就食呢啲史前動物咧，之前要打嗰啲防疫針嘅，你打咗未？唔係，咁大鑊啦，走啦走啦。頭先你都睇到㗎啦，阿暴龍哥得翻個骨啦，咁嗰啲肉咧就喺呢一度。哇，好腍喎嗰啲肉，拆晒出嚟。暴龍哥唔客氣，啱啱呀咁啊！暴龍哥睇嚟唔係幾好食。唔係幾好食，幾好食啊！佢扮嘢嘅，哇幾好食，幾腍啊，幾鬆軟啊，即係史前嘅動物第一次食都幾過。整個恐龍蛋嘅。肉丸啊，唔知係恐龍嘅邊一部分咧？一個球狀啊。佢都幾實在，好足料，個味幾淡。試下個意粉先。係咪辣㗎？唔辣，酸酸地。呢個係比較淡味啲成分都。好甜下，細路仔先會中意。太甜啦！好似飲到有啲花生嘅味。我見佢成版都係佢張相，諗住冇伏啦，點知最伏係佢。你頭先講咩話？冇啊。飲品唔可以甜過甜品㗎，如果唔係咧，就即係大鑊嘅。唔解渴啊！咁樣甜過甜品點飲啫？傻嘅咩？雖然但係我哋都係懟晒嘅，佢而家揾水急救，陰公。對唔住，我對你唔住。不過有公園飛俾多咗個9折你，喂，我哋張單都平咗200幾匹㗎啦，埋單大概312蚊港紙。你買咗3張細水，要自己翻去 cut，自己做勞作費嘅，陰公。呢個價錢唔包 cut 嘅。但 OK 嘅，啲相影得幾靚，係四四正正咯，係咪啊 ？OK 啦。好逼真啊！哇，嗰度有啲細粒嘅，對比下五仔同佢哋，有啲料到啊！邊個諗呢咁地獄嘅嘢？好高下，大佬！哇！好暈添喎！哇！等緊車突然間咁勁嘅呢架火車，我又係侏羅紀啊！侏羅紀痛車，哇！比想象中黑嘅，好黑下。係啊，我以為喺日光日白咁有啲速龍喺度走嚟走去鬼鼠鼠咁，但係原來暴龍都有嘅。暴龍幾好啊，個人唔錯。唔錯。佢同我講喺入邊亂咁咬死人，你只要唔咬啲咁出名嘅，一啲事都冇。冇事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出翻嚟，我哋繼續去嗰啲咩公園好啊？而家。未諗到。好啊，諗到再話你知，下次再玩過。哇！